好，大家好啊，陶雞出咁啊，好耐冇玩排位啦。今日4月26號咧，同第五人格嗰班嘅聚會啊。咁啊，今日同阿妮妮、叻叻、Shadow 同 Kelly 一齊聚會啦，我哋。咁啊，我哋一齊玩咗幾鋪排位。咁啊，嚟睇睇呢鋪啦。咁啊 ，Kelly 因為段位差，所以佢太高階太勁啦。咁啊，觀我哋戰啦。咁啊，呢個魚女係底牌一刀啦。底牌張狂，同埋一開始追律師，咁啊妮妮都好醒目，佢匿咗喺地下。呢個皮膚係咪聖誕皮啊？咁啊，哇！好彩佢收叉收唔到，咁啊有少少水氣，個魚女都冇理佢。咁就其實呢地下室我最近都係咁樣匿，起碼100先死，大家唔好咁大聲周圍同人講，如果唔係啲鬼下次落地下室揾我。咁啊呢個時候睇下個魚女先，睇下佢見唔見到個腳印。佢哋有同我講隻魚女衝嚟大船，原來睇到我啲腳印。咁啊，所以咁樣匿都冇用啦。下次真係要點咗雲中漫步，減少個腳印2-3秒咧，先好咁樣匿。咁啊，交個電啦。咁啊，大個圈好大呢度。其實呢度應該向左跑。咁而家直跑初頭，估唔到會中咗刀啊！咁啊，但係佢咁樣由小門過嚟大門捉人，已經第一刀我咁快俾佢都開局時間已經1分10秒啦，即係投降時間嘅170啦。咁啊，用盡晒翻槍翻把加速拖佢啦，進逼閃啦。但我個水氣都好多啦，而家已經。咁啊，而家投降時間分半鐘啦。咁啊，收叉收死咗。咁啊，唔知佢做咩？我呢鋪問心都唔係留得好好，因為頭先揾唔到位走啊，喺嗰個碼頭嗰個位。咁啊，佢想追阿叻。哇！呢個護臂靚，哇！呢套皮好靚啊！呢個傭兵。我睇郵差 Shadow 啦 ，Shadow 勁耐冇玩排位，應該成個月啦。咁就交個鏡頭俾阿叻救人啦。咁啊，較量配速先。咁啊，佢都壓到差唔多先去救嘅。好啦，咁啊避咗個衝，收咗叉。咁啊，好穩嘅救人啦。咁啊，當時落地，佢哋有人叫我倒大門，有人叫我倒小船。我覺得大門好啲嘅，不過大家當時最尾信息叫我去小船，算啦。咁啊，但係小屋係地下室，唔好太近。咁啊，亦都有2部機天涯海角啦，同埋呢個廁所啦。咁啊，魚女最尾竟然掛咗去廁所。咁啊，下次都係死大門好啲。不過大門就有碼頭機啦，同埋大船機啦。咁啊，但係其實齊機㗎啦，傭兵開埋中場啦，郵差天涯海角同律師。哇！估唔到咁樣2下衝扣咗血。咁啊，本身應該嚟救人嘅。咁啊，不過佢個2階有啲難搞，咁啊冇辦法。咁啊，好彩叻叻。咁啊，拉咗個身位。咁啊，本身想衝去小船，但係諗下都係小屋好啲。頭先身位問題，去小屋會拉近咗條位，但係呢個位就好啲。咁佢哋當時因為喺我側邊啦，咁大家又話開到就開。咁個魚女衝緊上嚟。咁啊，呢個時候開機會好啲。隻鬼行得好快啊！呢度好彩我滿血。咁啊，我好想俾佢中一個水氣加速走。咁啊，拖得一陣得一陣。第一下中水氣，第2下就盡量務求中實體刀啦。開門戰多2秒嘅插刀時間好緊要嘅。好，唔好爆水氣，逼佢打實體刀。OK。咁啊，同埋呢個位離啲凳遠啲嘅。好，咁啊，去掛去凳啦，仲有啲時間。咁啊，嚟 Shadow 叻都到門啦，非常好。咁啊掛我，咁啊好彩叻仲有護臂，哇！仲有一個勁。咁啊呢鋪大家配合都好好。咁啊同埋好彩2漏咗一陣，咁啊大家開到機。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啊 Kelly 喺側邊全程睇我哋玩，因為佢段位差太高階啦。咁啊今日我哋嘅聚會，咁啊下次再玩到好再拍片啦。
咁啊，希望5日後嘅新賽季大家都努力上分，其他人都係啦。咁就嚟緊，小弟我5月都比較忙啊，好多嘢做，又要 too much information，又要去做婚禮嗰啲兄弟啊，又要同啲 friend 去玩，就係我嘅生日啊，5月某一日，跟住去幾日玩，咁啊有機會再同大家玩多啲排位啦。咁啊，其他我好似收到有 comment 話想睇我玩記者，咁就我都想玩記者排位，不過可能單排先玩，同佢哋玩就多數都係囚徒。咁啊，記者同埋我都想等佢出咗嗰個徽章任務先玩多啲。咁啊，或者我哋會有啲 shorts 嚟緊會放翻上嚟。好多謝大家睇片支持，聽我廢噏咁耐。嚟緊再見，我係陶圭 K，拜拜。